轮览一周新闻大事，精辟分析，独到见解，天下风云尽在 GM 看世界。 欢迎大家收听由杰哥同敏仪主持嘅 G M 向世界。杰哥早晨，敏仪早晨，各位听众早晨。杰哥有冇睇呢？十月一号啊两位副总统候选人嘅辩论啊？嗯，有嘅，我有睇啲片段嘅，因为其实我觉得我原来本以为副总统候选人辩论冇咁重要，嗯<的>，但我睇完之后呢，觉得好重要。你有冇睇啊？我有。咁你觉得边个表现好啲啊？ 我梗系觉得万斯好啲啦。嗱，呢个副总统候选人辩论结束之后呢 c N N 就委托一间、呃、独立民调公司，加印<是>好嘅独立民调公司。嗯，咁佢嘅民调结果就话，诶、呃、都系万斯赢嘅。<是>不过咧，万斯赢好少啫，系百分之五十一对四啊九。通常我觉得咧，呢啲左派媒体啊，或者诶左派嘅民调公司啦、啊。 做咗出嚟嘅答案呢，如果都系共和党赢呢，你就可以咁就真系赢啦。系啦<的>，咁呢个主办方 CBS 呢，亦都作咗民调，咁啊佢就更加保守，话曼斯你赢一个百分点。嗯。啊，咁我哋冇冇理民调点啦，嗱，因为你知道呢啲咁嘅民调呢，其实佢有几大嘅真实性，大家都好清楚啦。咁我哋就讲喺辩论现场我，我哋睇到乜嘢？嗱，我真系原来以为呢两个副总统候选人嘅辩论。 冇乜重要性啫。嗯、但系咧，我睇完之后唔系嗱。第一样嘢，我覺得令我耳目一新嘅係咩咧？<是>兩個人都好温和，係 <laughs> 啊，<是>因為阿、啊、川普同何錦麗嘅辯論，包括川普同拜登嘅辯論，都針鋒相對噶嘛。咁、嗯、當然按左派媒體嘅講法就話誒咩攻擊啊，誒、呃、惡言相向啊。咁但係咧，曼斯同阿沃爾茲兩個人嘅辯論咧，非常之平和嗱。一開頭就不一樣。 系，<是>除咗握手之外，川普同阿拜登辯論冇握手，同、嗯、何錦麟辯論有握手。不過我哋好客觀咁講，係<是>何錦嚟行埋去握手嘅。嗯，所以川普咧係降起晒嘅。誒 <laughs>、欸，阿、啊、萬斯同阿舒爾茲嘅辯論咧，係唔<是>單止握手，互相介紹大家嘅太太。咦，咁啊真係幾平,平和，好平和。咁啊，然後咧喺嗰個辯論過程當中咧，誒、呃、坦白講嗱，萬斯咧我之前睇過佢接受 C N N 同埋 N B C 嘅採訪。 嗰兩個節目主持人呢，嗰兩個採訪嘅人呢，對曼斯係充滿敵意嘅。咁試圖呢，就將阿曼斯通過問問題呢，將佢逼到埋牆角嘅。咁但係上次阿曼斯嘅表現呢，已經令到你覺得哇，呢、这個人幾得，講嘢即係幾得體，轉數又快。轉數快，有條理，係咯，據理力爭。 佢嘅表現係好到令到嗰兩個主持人自己尷尬嘅。嗯，咁啊喺今次嘅辯論上依然都係咁啦。咁反觀啊，沃、呃、爾茨咧一開頭就有啲好似我咁啦，係<是>就講嘢格格格格格格，<laughs> <是>我都成日覺得我講嘢唔夠流利。嗯，咁佢、嗯、就好明顯佢好緊張。咁並且你有冇留意到咧？啊、呃，沃爾茨個樣咧，即係佢個長相咧，好特別嘅。 佢個表情咧，成日會做出一副好驚嘅樣、啊，唔知點解。但其實佢應該係做過中學老師，教慣書，有乜理由會嘅嘅嘅嘅嘅咧。嗱、啊，做過中學老師啦，佢曾經做過所有嘅誒，佢、呃、自己話職業軍人啦，都當然係國民警衛隊啦。嗯。誒、呃，做過議員啦，係<是>做過州長啦。 咁冇可能。啊。按道理嚟講，佢真係應該唔協呢啲場先啱。應該見慣世面，唔會協場㗎。係咯，咁所以佢喺誒回答一啲特別係涉及到非法移民啊、<的>外交啊呢啲問題咧，哇！佢就顯得即係、就是、我我感覺一下就係有啲力不從心，呢、這個招架不住咁嘅。我覺得係咪有啲心虛，即、就、係、是、覺得自己講嘅嘢根本都唔夠力？嗱，我哋講佢哋兩個辯論嘅時候咧，大家要攞出自己嘅政策。 出嚟啊嘛，嗱、嗯、我講第一個今次嘅辯論第一個特點就係雙方都好温和好理性，<是>所以事後咧好多美國嘅選民誒喺嗰個節目平台留言咧，嗯、即係大家好多我見好多人都話：哇呢、這個就係我哋想要嘅美國政治啦，啊、即係大家要理性咁去辯論，唔好<是>大家互相攻擊互相踩。我同意嘅，咁但係我要問翻。 点解美国政治而家变成咁嘅样咧？嗯，边个先用呢啲手法攻击对手呢？咁<是>可能我哋每一个人亦各各有自己嘅评价啦。但系第二个特点系咩呢？呢一场辩论咧系一个代理人战争。系两<是>个人辩论唔系话我质疑你乜嘢，或者我解释我自己啲乜嘢。嗯，两个人都喺度解释川普同埋何锦丽嘅嘢。系咁 <laughs> <是>，所以呢两个副总统候选人嘅辩论呢，其实变咗系。 佢喺度幫自己嘅競選搭檔，即系總統候選人進行一場辯論。助、嗯、選團啊，係嘛？<laughs> 因為你好多政策上嘅嘢，大家都要講你自己嘅總統候選人嘅政策啊嘛。係<是>。咁啊，呢個係第二個特點。第三個特點咧就係、是、啊，沃爾茨講嘅嘢咧，就一如既往咧。你知民主黨喺競選嘅時候咧，大家聽得最多嘅係咩咧？嗯。保護民主啊。哦，係。平等嘅機會啊。 呢、這個誒、呃、平等嘅財富分享啊，每人都有機會啊，民主好重要啊，自由好偉大啊，講嘅好多都係呢啲嘢。係咁<是>變咗就係話，你如果要選擇民主，你就選我。嗯，我選擇民主，美國不嬲都民主嘅而家。係 <laughs> 啊，係咪？我哋喺節目度可以批評任何一個政治人物，可以批評一個政黨。 呢個咪係咪民主自由嘅一個象徵啊？我覺得佢哋口中嘅民主呢，反而係極左咧，阻到我哋已經覺得係誒、呃、受不了啦。譬如話呢啲嘅誒搶嘢、零亂購啊，嗯、又或者係非法移民，搞到而家我身邊有啲嘅城市我都見到，哇！點解？ 周圍都係流浪漢，哇！真係好驚咯。咁所以我覺得佢所謂嘅民主，令到我哋嘅生活呢，我覺得係走得好咗啊。我翻工嘅時候呢，我經過一個我必經之路，有一個巴士站。係<是>，我每每經過個巴士站，我喺度諗：如果呢個站有人等車或者上落車點辦为为呢？點解呢？嗯，嗰個成個巴士站俾一個流浪漢佔領咗完,完全佔領晒，係<是>，佢堆嘅佢嘅家產。 占晒成个巴士站嘅所有空間，佢、嗯、自己咧留翻个佢自己可以坐个位。我相信佢夜晚咧都系个等巴士、那个、那个、那个巴士站个长凳度瞓㗎。系啊，咁但系你影响咗其他嚟。 等巴士嘅人嘅權益嘅喎、哦，唔單止啊！我見到有一間呢，即係附近有一間幾好嘅誒、呃、中餐廳，嗯、<哼>即係都叫走中上路線嘅。哇！佢外邊 parking lot 外邊就已經堆咗好幾個流汗流浪漢喺嗰度瞓。點解、嗯、<哼>呢？啱啱佢下邊有個橋底。哇！我真係覺得哇！如果係咁，我真係唔係好想去嗰間中,中餐廳食咯。嗱呢樣嘢我覺得誒呢啲所有嘅 homeless，我哋要唔要幫助佢？要。嗯 但係佢嘅所有嘅自由嘅權利係咪已經侵犯咗公眾嘅權利呢？係<是>。如果係嘅話，咁係咪一個社會要講民主、講自由，仲要講咩啊？嗯、法律啊嘛。係<是>。係咪？如果冇法律保護我哋？ 嗰啲個社會嘅話，咪亂晒龍咯。零元購已經唔係法律啦。就就我嗰日咧喺一個停車場咧食完飯咧，準備誒開車走，突然之間見到有個人咧踩住架單車，但係好奇怪，佢係用塊布蒙住塊面。嗱，如果你係話驚誒細菌啊或者咩戴個口罩，佢唔係戴口罩，佢係用塊布蒙住個面。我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弊啦，可能搶嘢。咁我就做定心理準備，萬一佢真係過嚟搶嘢咧，<你>我就俾佢。你唔會揞定啲錢揞掉荷包出嚟係嘛？ <laughs> 但係我真係叫自己心理準備就係唔好反抗，即係 <laughs> 要保呢<了>次撞到搶劫啦，係啦 <laughs>，保住自己條命，要搶就搶啦。咁咁好彩就唔係啦。咁但係啲、欸、左派人士就話你噶啦，<laughs> 口罩歧視啊你。唔係 <laughs>，但係真係驚嘅。咁所以咧，你啱啱所謂嘅民主自由咧，其實我會覺得而家我哋走得太咗，令到我哋嘅生活冇咗保障。當零元溝都變成一種自由嘅時候，呢、這個國家嘅法律。 系統啊嘛出咗問題啊，咁所以舒爾茨喺呢個辯論嘅時候成日都講啊選擇民主又選我哋啊我哋又保護自由，唔係你講緊嗰個自由，即係我其實好驚喎。啊，咁所以誒，但係嗱，曼斯佢點講咧？嗯，佢喺最尾結語嗰度嗱，我即係因為佢個辯論過程好長，我哋冇可能逐點逐點大家講。佢結語嗰度點講咧？佢話我我喺俄州長大，係，我喺我誒呢個阿婆屋企住嗰陣時候咧，我曾經。 即系开唔起冷气，付唔起呢个 gas 嘅，唔系付唔开唔起暖气。哦、暖氣因为俄亥俄州系好冻，<冷>冬天好冻嘅。佢话、嗯、今时今日，我希望每一个美国人都可以有钱，<是>能够用到暖气。我希望每一个美国人都可以为自己嘅家人提供一份丰富嘅食物。咁、嗯、我哋要点做咧？即系佢系讲到呢个。 个逻辑性系好清晰，佢唔会同你讲咩民主啊、自由啊、诶、呃、呢、這个诶伟大嘅呢个人类啊咁。系佢又讲呢，我哋着眼于咩咧？就是、美国经济。嗯。咁我哋点先能够做到呢样嘢咯？咪、就是、改变能源政策咯？嗱<是>，佢觉得啱唔啱？嗯。我哋点解好多人喺美国中西部好多贫共地方，大家扶唔起嘅事 s 所以唔敢开暖气。系<是>。系因为能源太贵啦、嗯。嗯。我屋企今年唔系今个月嘅电费系几百蚊有,有。 太熱啊嘛！咁、嗯、所以好彩，我哋有各位聽眾嘅支持，我哋仲可以用我哋辛苦勞動嘅錢嚟支付得起呢、這個呢、這個電費。嗯，其實喺美國中西部好多家庭係支付唔起。係<是>。咁啊，曼斯講俾你聽，我哋要點樣做到呢？改變能源政策咯。嗯。呢個能源嘅價格降低，咁係咪好多人都可以付得起電費，付得起呢個 gas 嘅費用？係<是>。咁我哋咪可以開冷氣、開暖氣咯。嗯。 咁啊！你聽落係咪好好實在啊？其實我諗，我哋要選總統啊、副總統，我哋都希望我哋嘅生活過得更好，我哋嘅經濟能力咧可以更加常升，唔係好似而家咁物價咁貴，我哋就即係好似要勒住個荷包嚟到使錢咁咯。嗱、嗯啊，今次曼斯話佢誒贏咗阿沃爾茨咧，誒、呃、其實仲有一個角度嘅，係<是>就係今次係一打三，一,打三一個對三個。嗯。 点每一个对三个呢？我哋休息阵，转头翻嚟倾。好啊，转头见啊！一个每天为你创造财富的 A P P，听新闻、看新闻就能轻松拿金币，前往 Vocal 商城兑换海量商品，各式家电、生活用品，你想要的我们都有，请立即下载 Vocal Media，金币立刻入袋。 欢迎大家翻到嚟《g m 看世界》。杰哥话上次川普同贺锦丽辩论呢，嗯、大家都话其实川普唔系一对一辩论，系一对三，因为两个主持人呢都系好明显地喺度偏帮贺锦丽。而今次万斯呢一个副总统候选人嘅辩论呢都一样、哦。系啊，因为上次川普辩论嗰次呢就好明显啦，两个主持人就完全偏细落何锦丽嗰度，对川普呢就进行所有嘅事实核查，讲<是>得难听啲。 直直直接啲就係、是、駁斥川普，嗯、然後咧何錦嚟講嘅嘢咧，全部都唔使核查，<是 S 1> 就唔使駁斥嘅。咁、嗯、今次 C B S 呢場辯論咧，誒、呃，我覺得比 A B C 嗰場稍微好啲，但系咧誒，譬如講喺一個問題上咧，個主持人咧直接就關咗啊曼斯個咪，即係唔俾佢講嘢。咩 <是 S 1> 問題咧？就係佢哋始終攞樣嘢嚟攻擊川普同埋曼斯，就係話誒有海地嘅移民食貓食狗呢樣嘢，嗯、因為其實佢哋揸住咗一個喺美國。 本土土生土长嘅人難以理解嘅一樣嘢，佢哋<是>覺得呢個世界有人食貓食狗咁樣，佢哋唔知喺發展中國家好多人食貓食狗噶，<是>包括我以前生活嘅中國大陸，唔好話以前，而家、嗯、中國嘅貴陽貴州省貴陽市仲有一個叫做叫做狗肉節,節。嗯 即係呢個食貓食狗係佢哋佢哋講好正常嘅嘢，但係土生土長美國人佢哋想象唔到，乜呢<是>個世界有人食貓食狗嘅咩？你唔好話食貓食狗啊，叫佢哋食雞腳都唔制啊！誒 <laughs>、呃，咁、嗯、食雞腳可能而家大哥都，哦，你哋亞裔食雞腳，但係你要叫佢相信喺美國有人食貓食狗，佢哋係無論如何難以想象嘅，所以啲左派媒體咧就揸住呢樣嘢，揸住佢呢個缺陷，就話嗱<是>、啊，川普話海地啲移民食貓食狗啊，誒、呃，講明川普個人幾瘋狂，因為佢哋覺得。 你話你話呢個世界上有人食貓食狗係瘋狂嘅，佢哋唔知道其實更加瘋狂係呢、這個世界真係有人食貓食狗嘅。嗯，我唔確定今次講嘅海地人食貓食狗係咪真嘅，但係佢唔係空穴來風，唔係川普自己作出嚟嘅，係係<是>當地有居民出嚟講，講完之後呢，警察政府就話哦冇確鑿嘅證據，嗯，冇確鑿個證據係你冇掌握啊，定係根本冇呢回事呢，政府同警察冇講清楚。係。 咁但係佢哋想用呢樣嘢嚟證明川普同曼斯呢係瘋狂嘅，咁、嗯嗯、所以喺呢個辯論當中呢，佢哋又話事查係啊，呢、呃這個當地咧政府話食貓食狗呢樣嘢冇確鑿嘅證據，冇可靠嘅報導。阿曼斯想去反駁，嗱如果我反駁好簡單，冇確鑿嘅證據，冇可靠嘅報導，係咪代表一定冇？ 因為呢個係當地嘅居民自己舉報噶嘛，唔係萬斯同阿川普作出嚟噶嘛。好啦，遇到呢啲問題呢，佢就撳住唔俾萬斯講。點解呢？佢要喺公眾面前造成一個形象，萬斯就係個壞人，甚至比川普更壞。我真係覺得咁樣太唔公平啦！<那>你想佢講乜就講乜，<那>你唔想佢講乜就,、啊、就將佢消音，係啦、啊，即佢咪。咁但係呢，我哋要客觀咁講，佢都有逼問到阿沃爾茨嘅。係。 誒逼、呃、問佢咩呢？嗱，大家記得沃爾是曾經講過咧，自己喺中國嘅經歷。係佢<是>去中國嘅呢段歷史呢，我記得嚇，係佢、嗯、自己話佢喺美國大學畢業之後呢，就參加咗一個教師交流嘅項目。佢去中國去廣東省佛山市一個中學教書。係咁呢個係過去嘅新聞報導裏邊，我哋都見到啦。佢教完書之後呢，就好中意中國，所以佢離開中國之後呢，就每年組織美國嘅學生去中國訪問。係。 咁但係咧，佢去到中國教書嘅到達嗰日，佢自己同人講，佢話係啱啱係中國嘅六四。係<是>。咁、嗯、照計呢樣嘢就，如果你講咪係咯，係咪？但係咧，美國啲媒體又去核實喎。嗯。一核實咧，就包括佢自己所在嘅明尼蘇達州嘅公共廣播電台，係佢自己政府嘅所在地下係。係呢<是>個公營嘅新聞機構啊。嗯。 核曬之後話唔係喎，哦、<是>我哋查到你嘅行程，你係八月份先到中國。嗯，你講大話喎、哦，咁所以喺辯論當中咧，誒、呃、呢、這個 CBS 嘅主持人問佢，喂，你解釋下點解你話你六四嗰陣時喺中國，<是>而大家媒體去求證，證實你八月份先去中國。嗯，呢個作有一個政治人物係咩啊？講大話。 但系，我覺得 CBS 特登咁樣去問佢呢，好似係想俾一個機會等佢解釋下去将，將佢呢個大話呢嚟到誒有有位走咁樣、um, 嗯。嗯，咁啊，啊沃爾時佢點樣去回應呢？佢話啊，我呢就曾經做過中國老師，我呢就做過軍人，嗯、跟住呢我做過議員，收尾我做州長。誒、呃，中國嘅經歷呢，對我人生非常之重要，佢深刻咁影響咗我人生。 你都讲咩啊？系 <laughs>，<laughs> <是>即系你意思话你去中国学到好多嘢。嗯，咁系咪你觉得你你想讲俾你嘅选民听？你做咗副总统之后，你会将中国嗰你所学习到啲嘢带嚟美国啊？哇！你咁讲好危险，嗯，因为喺美国所有嘅民调，百分之八十以上嘅美国人系系对中国反感嘅，嗯、所以咁、那个主持人收尾，佢兜咗大半天讲半日，嗯，个主持人问佢：，咁你到底几时去中国啊？系 <laughs>。 咁誒，我唔係一個完美嘅人，我有時講話咧都有口誤嘅，用口誤嚟到掩飾。咩係口誤咧？唔小心講錯嘢咯。同樣一件事，你會唔小心講錯幾次啊？一次咯，只會一次啫嘛。譬如講，我話誒，我係二零零九年嚟美國嘅，咁我口誤講錯咗，我係一零零九年嚟美國嘅，咁充其量係咁啫，係嘛？啊，唔唔唔，二零零九年佢，咁。 但系你到處同人講你係一零零九年嚟美國嘅喎、哦，咁、mm. 人哋話哇，成千年以前你哋美國，咁你反覆咁講咧，大家求證咗，原來你唔係，你係二零零九年嚟美國嘅話，咁只能我講你為咗某種目的，mm. 你想講俾人聽，你係誒一九八九年嘅六月四號嚟到香港，mm. 然後呢，喺咁嘅情況下，你勇敢咁走入中國，嗯，咁但係事實上你係八月份先去嘅喎、哦。 我覺得呢，佢用口誤呢個藉口呢，你要人相信好難，因為佢唔止講一次啊嘛。反而你話啊，我記錯咗，可能仲還,還好少少、啊。係啦，跟住後面呢句呢，就得人驚啦。係<的>，聽清楚嚇。佢話：正如我所講，我係嗰年嘅夏天去中國嘅。喂，夏天可以由五月份到九月份嘅喎，係咪、嗯？就講明你始終唔敢講，你是不是六月四號到達香港？係<的>。好啦，跟住佢話。 誒，uh, 所以咧，我喺民主抗爭期間咧，我身處香港同中國，呢、这個都係一個好空泛講法喎、啊。民主抗爭期間，六四發生之後，<laughs> <是的 S 1> 中國仲依然有零星嘅一啲抗議活動噶嘛？八、嗯、月份係咪仲有呢？你係咪講嗰陣時咧？但後邊呢句得人驚啦。佢話我從呢個六四當中咧學到咗好多治理所需要嘅嘢。哇！佢呢句話嚇到我真啫，我擘、嗯、大個口對住電視機。嗯、<的>你即係意思話我喺六四。 鎮壓學生運動呢件事當中，我學到個國家治理當中所需要嘅嘢。嚇死啦！死你想講乜啊？到底嗱，我坦白講，我相信佢係事不達意。係佢唔會話哦，我見中國六四鎮壓好掂啊！以後我哋美國都要咁做，咁我哋國家就會更加好啦。我相信佢唔係咁講，<是>我相信佢都唔敢咁講。但係你咪覺得，喂大哥，你想表達乜嘢咧？嗯、我下邊聽呢個覺得係好迷茫嘅喎。係咁<是>，所以。 呢個 C B S 嘅主持人喺呢樣嘢窮追猛打佢咧，係令到佢真係幾尷尬嘅。我諗佢心虛啊，所以你話咧，佢好似講到嘅嘅嘅嘅咁。其實我覺得係因為心虛咧，講唔出嘅內容咯、啊。誒、呃，包括經濟政策係<是>你到底想美國未來點先會更加好？嗯，佢又講唔出何金麗講唔出㗎。係<是>何金麗喺呢個誒匹茲堡咧有個演講咧，聽完之後，即係其實我對經濟。 係唔係專家？嗯，但係我有個基本嘅 common sense 喺度。我聽完何錦麗嘅講話之後呢，我係真係去請教一位會計師。係<是>，我以為係我真係太冇見識。嗯、原來係何錦麗真係自相矛盾。嗱、啊，佢點講呢？何錦麗話我要將企業税加到百分之二十八。係嗱<是>、啊，企業税公司同大家講下，奧巴馬年代百分之三十五。嗯，去到川普年代由三十五。 降到二十五，嗯，誒唔係降到二十一，降到二十一。21, 然後川普話：如果我再當選為總統，我希望將佢降到十五、嗯，百分之十五。咁係咪同奧巴馬嘅百分之三十五即係低咗好多？係同佢減税計劃當中嘅降到百分之廿一，亦都再低咗嘅。係<是>何錦你話呢？我要加到百分之二十八。嗯，OK。咁然後跟住佢話。 我要誒利用呢個稅務政策呢扶持中小企業嘅發展。嗯，咁我聽完之後，你要加企業税，然後拎嚟扶持中小企業發展。咁 <laughs> 我得一個一個邏輯上嘅結論就係話，你加嘅係大企業嘅税。嗯，即係你個企業税呢係有分大企業同埋小企業嘅。 所以於是，我請教會計師，我企業税有分大企業、小企業㗎。嗯。會計師好迷茫咁，掘住我，<laughs> 意思都話你咁冇常識嘅。企業税咪就係企業税咯。係<是>。所有企業嘅税咯。嗯。點會有分大企業、小企業咧？咁於是，我就好似一個無知嘅小學生咁，再根據何錦嚟嘅政策請教佢另一個問題。嗯。係咩咧？係<是>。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傾。我轉頭見啦。一個每天為你創造財富嘅 A P P。 听新闻、看新闻就能轻松拿金币，前往 Vocal 商城兑换海量商品，各式家电、生活用品，你想要的我们都有，请立即下载 Vocal Media，金币立刻入袋。

有冇分大企業、細企業、中企業㗎？嗯，係冇嘅。咁但係咧，何錦麗喺佢描述經濟政策當中咧，就另有另一個政策喎、哦。佢話<是>我要加大企業税，嗯，要大企業多交啲税，用呢啲大企業所交嘅税所得到嘅資源，係<是>去扶持中小企業發展。咁但係你啱啱都講啦，冇分大企業同埋小企業㗎嘛？咁點分啊？咁第一，你喺度講乜嘢啊？係咪即係話嗱，企業税我由百分之廿一加到廿八？ 嗱，我哋從 c o m m o n s e n <是> s e 咁講啊，然後喺呢個之上再大企業要另外加税，嗯，咁先合理啊嘛，係嘛？係<是>。然後你大企業交嘅税咧，因為佢大企業啊嘛，佢動則幾億嘅呢個收入，咁佢咪要交好多税？然後呢啲錢咧就攞嚟扶持中小企業，嗯，咁咪而我哋成日同各位聽眾朋友講，我哋係中小微企業嘅微企業，係<是>，咁係咪應該我哋都可以獲得好處啊？係啊，聽落去係咪？聽落去係啊。咁但係我問你啦。 我哋两个咁辛苦去经营一个微企业，你嘅伟大理想系咩啊？<laughs> 伟大理想咪赚大钱咯。唔咁咪由微企业变小企业，小企业变中企业，<的>中企业变大企业系咪？咁何金嚟讲咩啫？唔好变大企业啊！哦，因为大企业只系变咗加利税噶。嗯。咁我仲我仲需唔需要进步啊？唔需要。如果每一个企业都唔想将自己做成大企业嘅话，呢、这个国家嘅经济点样发展啊？系<是>。咁请问，再第三个问题。嗯。 请问乜嘢系大企业，乜嘢系属于中小企业啊？你可唔可以画条线俾我啊？冇<有>。譬如讲资产一亿算乜嘢呢？嗯。资产千万算咩呢？咁我知道哦，资产千万算大企业，咁我就好快做到九百九十万就好啦。咪 <laughs>、啊、加税噶？<laughs> 啊、因为你加个税，可可能令我超过一千万资产所获得嘅回报利润就全部冇晒噶啦。嗯。系咪<吧>？系啊。咁所以你嘅经你嘅经济政策到底想讲乜嘢呢？嗱，呢、这个就系、是、啊。啊 沃以時喺辯論當中同樣講唔清嘅嘢，咁我就好唔明啦。如果你要民主黨要我支持何錦麗嘅話，咁你講我聽，你嘅政策點樣係可以切實可行嘅呢？跟住、嗯、好啦，再嚟一句，佢話我要為美國一億人提供稅務減免，點減啊？唔好點減！我問你，美國幾多人？三億人係咪？<是>你剔除咗退休嘅，嗯、剔除咗。 小朋友，小朋友未工作嘅，嗯、有幾多人交税啊？哇！你減喺呢班人裏面減咗一億、哦，一<是>億個人咁、哦，基本上所有美國人都可以減税噶咯。咁、嗯、到底你加税加到邊個度啊？唔唔 <laughs> 合理咯，自相矛盾。係咁<是>，所以我完全聽唔明佢個經濟政策係乜嘢嗱。嗯、川普嘅經濟政策咧，咁可能有人問，咁你聽得明㗎啦嗱？川普好簡單，嗯、第一企業減税減到百分之十五，<是>明啦嘛，冇大企業、小企業之分。 全部都減，等企業可以蓬勃發展。大企業要發展，中小企業也都要發展。係<是>。第二，小費唔使俾税。嗯。工薪階層有冇得益㗎、啊？有，絕對有。加班費唔使俾税。哇，好啊。工薪階層係咪得益啊？<laughs> 得益。跟住<着><是>退休金唔使俾税。哇，其實所有人得益嘅時候，我更加願意去使錢咯，因為我多錢啊嘛。你知唔知減呢個薪資税嘅意喺邊度？係。 你係促進咗勞動力願意投入勞工市場啊？係係咪？<吧>其實我覺得咧，Covid 之後咧，因為發放福利太犀利咧，令到咧所有人都唔願意做嘢。呢、這個真係令到我哋成個環境變晒，大家都唔想做嘢啦。更加關鍵嘅係，除咗發放福利之外，拜登咪提高咗聯邦嘅最低薪資嘅，<是>令到所有嘅人嘅薪資水漲船高嘛，係咪、啊？ 咁全美国平均呢个工薪阶层嘅薪资嘅上升系几多咧？嗯、根据美国相关部门嘅统计咧，系大概升咗百分之十二度，好犀利啊！好犀利咧，咁、啊、你知唔知通货膨胀几多啊？二十几系嘛？咪就系咯，嗯。咁你加咗我百分之十二嘅薪，跟住你通胀去咗百分之百分之二十，咁、嗯、请问我系多咗钱定系少咗钱啊？梗系少咗啦，我个实际购买能力系低咗啊嘛，嗯，系咪？好啦，咁最近咧又发生件大事啦。 就係我哋東岸同埋呢個美國嘅南部，<是>包括墨西哥，包括呢個加拿大嘅碼頭工人工會罷、嗯、工。哇！我聽到工會咧就打冷震，工會咧對喺我眼中嚟睇咧，真係一個惡霸嚟嘅。嗯？點真係惡霸嚟嘅。 嗱，你成日見到工會咧發動呢個罷工啦，嗯、<哼>即係哇，搞到個企業咧真係好慘，連咩經理級啊、上層咧都要走啊，走到去基層度做嘢，因為佢哋全部罷工。咁、嗯<哼>嗯、但係佢哋罷工嘅理由咧係好離譜嘅。 我知道工会啱啱成立嘅时候咧，其实系为咗帮诶工人，因为被公司诶压榨啦，咁<是>、嗯、为咗工人嘅利益咧，去帮佢哋诶成立工会，去帮佢哋争取佢哋应该有嘅权益。咁、嗯、但系今时今日嘅工会点解我听打冷震咧？我见到好多工会嘅诶、呃、职员啦、工人啦，嗯、哇！平时系唔使做嘢嘅，即系他他条条一日到黑就话请病假去行街嘅，但系攞紧非常高嘅薪水。呢啲系我哋实实在在见。 见到嘅我哋生活中嘅例子嗱，<到>工会原来咧就系保障工人利益嘅。系<是>当时点解要有工会呢？因为你嘅法律唔健全。嗯。但系百几年发展以嚟，各种法律系咪越嚟越健全啊？咁<是>工会如何保护工人嘅利益呢？嗯、工会一个好重要嘅集体谈判权。咁<是>即系话我呢个工会罢工嘅话，所有工会嘅成员都唔能够做嘢。嗯、好啦，而家东岸嘅港口工人罢工，佢哋嘅条件系咩呢？系<是>加薪。 咁而家管理方應承佢哋加薪嘅條件係咩呢？聽清楚啊！係六<是>年，係<是>總共加薪百分之五十。哇，好多喎、哦，五十喎，六年，哇，真係起碼每一年都大概有起碼接近十啦。嗱，咁你知唔知佢哋嘅要求係咩呢？佢哋而家堅決係百分之五十五接受，需要罷工。佢哋嘅底線係咩呢？咩咧？六年加薪百分之七十七。 我覺得呢啲就係我覺得工會嘅可惡之處啦。其實每個人你都要承擔翻你嘅責任，公司亦都有佢嘅責任。如果公司係蝕錢賠錢嘅時候，或者有啲咩法律訴訟要俾官司費，你作為員工係咪你要會幫公司俾啊？唔會噶嘛。作為企業主冇錯，佢生意經營得好，佢會賺大錢，賺得比工人多。但係佢破產嗰陣時咧？ 工人會唔會揜錢出嚟幫老板避憤？你唔好話破產啊！你可能經濟有少少問題咧，工人都唔會幫你㗎。唔係佢佢佢都冇義務幫你。呢個就係企業嘅創辦人、<是的 S 2> 經營者同工人之間同工薪階層之間嘅區別啊嘛。係 <是的 S 2> 你哋係工作就攞薪水。嗯。邊個克扣你？告佢有法律保護你。係。但係作為企業主咧，我可能賺大錢，我都可能會破產㗎。 冒險好大嘅，其實做呢一個僱主。咁、嗯、所以嗱，而家呢個東岸嘅碼頭工人罷工，要求百分之七十三咩概念咧？誒、嗯，我喺個預算報度講咧，平均每年加百分之十二點幾，將近十三。咁有啲人話唔係，如果你累累進制嘅話，其實係唔係咁？我講嘅係六年，嗯，平均計係百分之十二點九定十二點八、嗯，點點 8, 我唔記得咗。犀利㗎啦，十幾。你知唔知今年美國軍人加薪幾多啊？幾多<少>？百分之五點二。 五点几其实我都觉得几高噶啦 <laughs>。咁佢哋用条命嚟，系啊，嚟保护呢个国家喎、啊。嗯，系咪？系<是>。佢哋嘅呢个呢、這个部署期间，佢哋嘅生活系好艰苦噶、啊。嗯、<哼>我识得我个朋友，佢个仔曾经喺伊拉克打仗，系系两个月冇冲过凉，嗰件衫系冇除过落嚟噶。佢哋系用一啲咁嘅艰苦嘅条件去服役。系，佢哋嘅家身。<是> 平均平均嚇，百分之五點二，我相信基層士兵達唔到呢、這個。而家<是>碼頭工人罷工係要六年百分之七十七，如果唔係我哋就罷工。哦，重要我真係見到佢哋平時嘅工作態度咧，我覺得係唔值得咯，真係。不如我就當管理方最終同意，係俾百分之七十七佢，嗯、即係話經營方嘅成本係咪大大增加？係<是>，大大增加嘅話，你估呢啲成本？ 消费者咯，最终都系转嫁到消费者头上啫嘛。啊、好啦，咁你可能有啲诶、呃、听众朋友话，咁码头工人辛苦啊嘛，嗯、所以应该俾多啲人工啊嘛。咁你知唔知而家嘅东岸纽约佢哋嘅码头工人平均薪金系几多咧？几多咧？年薪系八点一万，好犀利喎！哦、连佢哋自己都承认呢个系工薪阶层里边最高薪嘅工作之一。

出现咗一个现象系咩现象呢？呢个现象唔系今时出现嘅，系长期嚟就有嘅。系码<是>头工人好多嘅职位呢系细集嘅。嗯，咩意思啊？细集即系老豆传俾仔嘅吓，工人都可以咁？系 <laughs> 咁、哎，我就问个问题啦，点解<是>工人都可以咁呢？嗯、你譬如讲，你而家去码头嘅话，我应聘想做呢个码头工人，系<是>对唔住冇位，因为好多人排紧队。点解好多人排紧队呢？好、oh. 多。 工人嘅仔仔女女已經坐咗佢個位啦，所以佢退休冇位俾你。咁即係證明佢呢份工咧，梗係好好，佢哋先要咁樣啩？咁問 sense 啦，係嘛阿敏兒？係咯<的>，我肯叫我仔做呢份工。而家我同我仔講：第日啊，你自己有仔有女，千祈唔好做媒體啊，好辛苦㗎，日日、嗯、都要睇新聞，跟住同大家講新聞，你冇一日可以休息㗎、啊。<的>碼頭工人點解願意將自己個？ 碼頭工人我哋諗落咁辛苦個位喎，嗯、傳俾仔女啊？肯定佢嗰個工資非常之好咯。咁我哋啱講到啦，平均八點一萬。唔單止啊，真係有工會嘅咧，我覺得樣樣嘢咧都係保護啲工人，令到佢哋咧真係做得好舒服嘅。唔可以叫保護，係叫過度保護。嗱，我哋做活動嘅就最怕咧，去一啲場地咧係所謂有工會嘅，點解咧？ 佢完全唔俾你自己嘅人入去，佢所有都要佢誒嗰度嘅工人去彎腰一張紙都要佢嚟執。係啦，咁所以佢哋嗰個 pay 咧，佢哋嗰個時薪咧係高到離晒譜。咁你知我哋做活動通常咧都一整日嘅，咁加埋呢啲所謂嘅 OT 啦，即係加時嘅時薪咧。 哇！嗰、那個費用咧係大到不得了，咁所以呢，我哋希望能夠去租一啲嘅場地呢係可以唔使用,用工會嘅。嗱、啊，所以我講一聽真實嘅數字，呢個係紐約港嘅管理者自己調查嘅。係<是>紐約港嘅碼頭工人超過一半人嘅年薪超過十五萬，因為佢<哇>因為佢加埋加班費啊，咩補貼啊，遮遮拉拉咁。姐姐那那那 好啦，咁你啱覺得話碼頭工人要求六年最少加薪百分之七十七，係<是>你覺得已經好過分係咪？是是嗯，喺佢哋罷工嘅條件裏面仲有一條，你 <laughs> 你聽之後匪夷所思。係<是>碼頭以後唔準用新嘅自動化嘅裝備，點解呢？因為你用自動化裝備，佢份工就冇咗咯。淘汰。誒點解要用機械？係因為減省人力。係點解要用自動化裝備？ 系咗减省人力，点解<的>要用 AI 减省人力？呢个系社会发展、经济发展嘅必然嚟噶嘛？<的>用咗 AI 之后大量嘅人失业，点样令到呢啲失业嘅人有基本生活嘅保障？呢个系另一个话题。系<的>，但系你为咗保住你嘅职位，唔准纽约嘅呢个码头用新嘅自动化装备，咁<的>直接嘅后果系咩啊？美国喺呢方面系咪落后于全世界啊？系<的>。美国点解可以成为全世界最强国家？ 係因為你嘅技術先進啊嘛，<的>你嘅科技先進啊嘛。如果你喺呢個領域裏邊，你唔俾用新嘅自動化嘅裝卸裝備，咁、嗯。 你必然喺呢度嚟落后咯。其实每一间公司咧都系应该太弱留强嘅，即系嗱公司要发展嘅。咁但系当我真系减省人力嘅时候咧，就会太弱留强。如果你嘅工作表现系唔好嘅，如果你系为公司冇带嚟诶呢个财富嘅，咁应该太弱留强先至系一个正确嘅做法。并唔系话哇啲工人，我我唔准你买新机器，因为你买咗新机器，我哋又会被淘汰啦咁。 即系我觉得好自私。早知当年我哋做报纸嗰阵时，组织个报纸工会啦，唔 <laughs> 准要互联网，唔 <laughs>、哎、<呀>准互联网睇新闻。睇新闻嘅话我，我哋有，我我哋我哋罢工冇用噶、啊，报纸照样冇人睇噶。系<是>即系，所以其实今次呢个纽约诶东東,东岸，唔好讲纽约东岸嘅一系列嘅码头工人罢工，嗯、你可以睇到而家喺美国，即系喺拜登政府嘅推动之下，呢啲咁嘅咁离谱嘅经济现象、社会现象。 系令到美國經濟更加好呢，定更加壞呢？嗯，嗱，其實喺美國有一條法律係一九四幾年通過噶啦。呢<是>個法律係咩呢？當罷工行動影響咗美國嘅經濟安全同埋國家安全嘅時候呢，嗯、總統有一個權力，係呢<是>個權力係咩呢？要求雙方冷靜八十日，嗯，唔准罷工，冷靜八十日，甚至政府派代表嚟協調你哋雙方勞資雙方嘅談判。係咁，今次喺呢個時候。 东岸嘅码头工人点解罢工呢？系因为佢哋揸住咗一个非常好嘅时机。嗯，跟住落嚟十一月系感恩节，跟住落嚟圣诞节、新年，正系市场零售高峰期。我罢工，等你哋冇嘢卖。系，你应唔应承我？好过分啊！唔系唔系好过分，咁你拜登可以企出嚟话得，嗱我动用联邦法律，系你哋八十日之内唔俾罢工，嗯，冷静期。 由我政府派人嚟協調，係咁八十日之後，誒，我哋感恩節、聖誕節所需要嘅零售商品市場上嘅呢個存貨已經夠充足啦。係跟住落嚟一月份之後係淡季啦，得你可以罷工啱啊，大家再傾條件係嘛？最起碼拜登都咁做啊嘛，係拜登話唔到解咧？我唔幹預，佢話我從來就唔信嗰條法律嚇。你係美國總統，你唔信美國聯邦法律，我有冇聽錯你講嘢咧？ 我冇嘢讲啊！嗱、啊，咁所以呢个就系、是、我哋讲翻经济政策。你话真系你，无论系拜登定系何锦丽定系沃爾斯，嗯、你想说服我你哋嘅政策会令到美國經濟更好，系哋<是>缺乏咁嘅能力咯。嗯，咁所以反而睇翻呢个今次阿曼斯喺辯論當中呢，令我覺得我突然間發現一樣嘢，系<是>你估下屆美國總統會唔會係佢噶啦？ 嗱，其實我覺得咧，如果今屆佢而家誒已經突然之間喺呢度大家嘅眼球前出現啦，嗯、而表現亦都咁好嘅時候咧，係絕對有機會。即、就、係、是、就算今次萬一真係選唔到的話，我覺得咧，大家已經對佢有認識啦。咁可能下一屆真係有機會。嗱，兩種可能。第一，佢如果今年選得到，即、就、係、是、川普贏咗，咁佢係副總統。係<是>。川普已經明確講，二零二八年佢係唔會再選㗎啦。係。 其實從呢個身體上嚟講咧，川普亦都到嗰陣時已經年紀相當大啦。嗯，佢以前成日批評拜登唔顧自己身體，仲堅持要呢個留喺總統嘅寶座上。咁我相信咧，佢係唔會噶啦。係<是>。咁佢唔會嘅話，邊個最有力能夠代表共和黨出嚟選呢？一定係曼斯啦。嗯。如果佢今年選唔到，係<是>。咁啊，明年共和黨推邊個出嚟同何錦麗嘅競選連任去競爭呢？嗯。 咁、嗯、除咗曼斯之外，當然仲有德桑提斯、德桑提斯啦、佛州嘅州,州長啦。咁、嗯、但係曼斯今次喺公眾面前所展現佢嘅呢個反應、佢嘅、嗯、條理、佢嘅政治理念同埋佢嘅嗰個誒、呃、溫和嘅作風，嗯、我相信會比德桑提斯更加有吸引力。咁誒、嗯嗯、克利呢？ 其實克利咧喺同阿川普即系鬥到最後嗰一剎啦，嗯、我覺得佢嘅支持者都有嘅喎、哦。有咁所以其實克利又好、德桑提斯又好、曼斯、嗯、好，都係如果川普今次選唔到嘅話，都係二零二八年好有力競爭者嚟嘅。嗯，咁而民主黨阿、啊、何錦麗嘅競選團隊咧，又幫咗佢一把。係<是>，因為何錦麗競選團隊喺佢同阿沃爾茨辯論嘅當日推條廣告出嚟，呢個廣告內容。<來> 比较长五十秒，但系佢讲一样嘢啫。佢大家小心啊！如果川普当选为美国总统，知唔知最危险系咩啊？川普如果一死嘅话呢万斯就会成为呢个继任总统。嗯，咁所以呢，就万斯比川普更加要恐怖。咁、嗯、但系今次万斯嘅辩论令到大家觉得万斯嘅表现非常之好，即系觉得对佢有信心、哦。嗱，作为一个中间选民呢，我会咁谂，系喎<的>，川普一死咪万斯做咯。 系，萬斯温和啲喎，O K 喎，斯有有普啲喎，萬斯冇川普嗰種即係叫做咩大嘴巴喎、哦，<是>哇！如果係咁嘅話，我而家選川普咪即係選萬斯，我覺得咧反而係誒阿拜登。 即係上次選嘅時候呢，大家都好擔心。萬一拜登真係萬一喺任內有啲咩冬瓜豆腐嘅時候，弊啦，一個好咗嘅何錦麗會成為總統，大家喺度驚喎。嗯，啊、所以其實拜登喺任內不能夠履行職務，何錦麗上係好多人嘅噩夢嚟噶嘛。咁<是>、啊、但係如果 如民主黨惡毒咁去咒川普死喺、嗯、任內死，萬斯上嘅話，大家會唔覺得係一個災難呢？民主黨好想選民信萬斯係個災難，咁<的>但系你要講出萬斯點解會成為美國災難呢？嗯、譬如講佢嘅政策令到美國有乜嘢會變到一個災難境地呢？佢而家攻擊嚟攻擊去嘅就係、是、萬斯支持喺全美國實行墮胎禁令。嗯、我真係好難明，全美國人都咁中意墮胎咩 唔係係嘛？唔係，<是>應該一部分女性覺得喂呢<是>、哎這個係我自由，所以你唔能限制我。咁曼斯有冇講限制呢？曼斯講得好清楚，墮、嗯、胎嘅法律係各州自己議會通過，<是>聯邦係。 即使佢同阿川普當選聯邦，係唔會去設立呢個行政命令。其實川普同埋曼斯都已經一而再、再而三無數次講噶啦。點解民主黨仲係將佢歪曲咧？因為冇，真因為冇嘢講啦嘛，係得呢樣嘢啦嘛。係咁<是>，所以我覺得接落嚟咧，曼斯真係值得大家去留意下嘅。嗯，好啦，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拜拜。拜拜。